咧要入子彈。咁啊叫入咗子彈，然之後，sorry，再，咦入錯咗添，唔係呢個，呢個記得係平常向下喎，係錯咗，錯咗入錯咗子彈添。再入過先嚇，入子彈，得咗子彈，咁樣，唔係呢度咧，等我一陣啊，睇下先，入得正唔正？入滿晒啲子彈啦，咁啊就上彈。嗱，上彈係咁噶，睇住，應該對住呢個，呢個先，嗱，睇住，睇住，得咗，再玩個高難啲嘅，再玩個高難啲先啊！唔記得咗閂門添，好黐喎！死啊！死火都唔知話咩。唔緊要，暈咗唔緊要。揾個難啲嘅，就係呢個。睇住。咁啊玩完就冧啦。今次咧就要呢一個，我玩呢個藍顏先。搞掂，又嚟啦，都冇晒成粒子彈。唔係嘛？入埋啲彈先，呢塊啲子彈啦。砌埋啲地板先啊！砌埋啲地板先啊，幾得嘅。又綁埋啲關先啊！重溫返，咁啊砌嚿積木落去。
哦，冇學啊嚇！咦，唔夠位？咦，真係冇晒位喎！咁我再加翻嚿木俾佢啦。先。啊，咁咧，再翻啲蛋，然之後就射個木啦。嗱，咁啊幾好玩啦！21，啊！係啊，我喐睇唔到我手啊，睇唔到。哦，搞掂，咁啊搞掂咗啦，耶！啲子彈跌咗啦，跌咗添，放子彈啦，再射個難啲嘅層疊嘅，好啦，跟住咧再玩個特別啲嘅，就係呢個，嗰個木板嘅上面咧，就砌成呢個子彈，唔係砌成呢個層疊嘅，唔好意思噏錯咗啊！咁啊個木拼合埋一齊啦，咁再啲咁高難大呢啲木板再入過呢劈木落去。睇住啊！睇下先，再單手，係呢個。塞住嘅，死啊！原來嗰粒蛋塞住添，咁再試下，得喎，再嚟1、2、3，咩冇反應嘅？死啦！嗰粒子彈又塞咗，再嚟，唔得再嚟，死冇子彈添，再翻粒蛋先，補翻。再翻粒蛋先，翻粒蛋先嗱，1、2、1、2、3，再翻粒蛋贏咗，哈哈哈！我玩完啦，仲玩完子彈，好，跟住再搞多幾次，